好啦，咁啊，而家嗱吸引翻一啲舊嘅漫畫人，一啲舊嘅讀者啦，翻嚟睇漫畫啦。咁其實你點睇翻而家之後嘅港漫嘅前景？因為好似銷量係真係好似慢慢咁樣不斷咁下降。從我記得嗰陣時好耐之前《舊龍虎門》話閒閒地都十幾萬嘅到之後慢慢去到《天賜傳奇》啦，咁已經回落咗啦，去到93年度嗰陣時93、94度啦，56萬啦，嗰陣已經係好犀利啦，5萬度到最後啦，近幾年啦，哇原來去到2萬幾書已經係書王咁滯嘅，2萬幾3萬，哇去到個3字已經係差唔多開香檳噶啦。咁但係而家好似個數字不斷咁下降，你點睇翻之後嘅港漫嘅前景？因為你成個時代轉變緊，係包括啲人消費模式，尤其是我覺得最重要一點，網上邊，盜看漫畫嗰個嚴重性，即係我哋個比較已經唔係嗱，我哋早10年8年可能我同睇漫畫同啲 game 啊，同啲電視嘅電影去比啊，但係網上邊睇漫畫咧，我淨係要錢同唔使錢去比，基本就輸緊嘅，真係嘅，所以真係係咪好悲哀？真係好悲嘅但係我哋亦都唔會去妥協呢樣嘢嘅，即係諗方法咯。即係話我哋會其實不斷去諗緊，可能做手機漫畫或者一啲專係放網上邊嘅，唔做平面出版嘅。咁當然平面出版嘅當然仍然行緊啦。會試緊好多唔同嘅媒體嘅嘢，去改變呢一個即係個閱讀模式啦，或者因為個市場模式變咗啊嘛。我哋漫畫人如果唔變咧，就淘汰嘅啫，就淘汰嘅啫。咁佢又好慘啊！冇港漫睇，好似我呢啲睇咁多年港漫，你叫我突然之間冇得睇嘅話，我真係咁你放心喎，我覺得唔會喎，好驚其實都，我覺得唔會嘅，即係只不過模式會轉咗，轉咗喺網，真係淨係純網上睇，我哋慳翻個印刷媒體。90年代咁上下啦，嗰陣時講一本漫畫，有人計過個成本咧，就評書數啦要去到2萬幾，咁但係90幾年係啦，90幾年嗰陣出奇啊，係啦，咁但係而家2萬幾都可能已經係書王。咁但係咁啊，會唔會係咪即係咁計？係咪蝕本本咯？嗱，你計翻紙水啦，生活指數啊，當年嘅生活指數同而家生活指數，而家應該貴啲啦。咁其實點維繫咧？係咪即係縮減人手，定係一個人做多幾樣嘢咁樣咧？幾樣一齊嚟咯。一定係睇住個評書數去做噶啦。咁我哋嘅方法咧就唔同一般。嗱，我睇到以前嘅最有啲行家係，佢就啲書一會跌咧，就一路削成本。一路減，其實咁嘅效果係，我覺得係錯嘅。跟住見畫面公仔咧，嘅線條越嚟越單薄噶啦。係啊，咁啊去到咧，到最尾咧就直情會書都執埋啲。係啊，咁我哋就會一方面係減低，另一方面咧用另一個方法去令到咧減低咗而你唔講。咁不外乎幾樣嘢啦。之前我哋行過嘅就官上北上啦，北上。咁但係全部靠晒集票係平，但係靠喺上面係唔得嘅。咁咪傍翻啲香港人嘅製作。咁用咗大陸嘅強項，大陸嘅強項就係有心機啦。佢哋做啲三花，去做一啲線條嘅嘢，佢好心機，啲風味好心機嘅。咁你用咗上邊，但係做實景啊，或者做人物嘅嘢，或者創作嘅嘢，一定係香港。因為佢捉唔到嗰個感情啊。即係個感覺，即係可能畫出嚟嘅嘢完全唔同。係啊，即係佢淨係變咗外版咗咯。外版嘅，所以咁樣去縮減成本，咁去圍皮咯。咁同埋用到好多其他方法啦，可能係授權去其他產品啊，咁樣嗰啲去回收翻，即係周邊產品。咁但係其實咧嗱，一本漫畫其實我都睇到啦，佢啲外埠版譬如啲去台灣或者其他地方，咁其實喺嗰方面會唔會又會賺翻多啲利潤嚟講？嗰啲唔係賺翻啲利潤，嗰啲係嗱香港係評咗書之後當 bonus 多其他嗰啲，嗰啲其實而家個市場都跌咗好多噶啦。當陣時台灣。我記得啱啱天子傳奇去同埋神兵玄奇去台灣嘅時候好強噶，係啊，佢係香港嘅差唔多係1/3，其實好犀利噶啦。咁但係而家就好似冇晒，而家爭好遠。嗱，而家我覺得新人嘅發展其實會唔會有限制？咁但係而家喺呢個環境之下，咁如果新人新入行咧，咁佢嘅發展其實係會唔會限制咗？而家睇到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啦，即係睇到係唔好話新人，而家係舊嘅人咧嘅發展空間都好大限制嘅，唔夠 job 做啊，都好大係啊，都好大限制啦。咁我反而咧，我哋就係話業內嘅人咧，其實面對緊市場嘅競爭已經好強啦，即係已經好難啦，係過多數好辛苦啦，已經冇乜空餘嘅時間去諗點樣去培訓一啲人啊，
佢點樣去發展啊？真係噶，本身去睇翻守翻住自己啲書咧，已經係花晒自己嘅能力嘅。咁呢個係我諗要睇時機啊，同埋睇啊一啲市況嘅轉變之下咧，先至可以再實踐，同埋都係需要政府嘅幫助。咁其實我諗漫畫嚟講，香港漫畫係一個相當之重要一個本地一個創意工業嚟嘅。咁我相信有關嘅部門、有關嘅政府，其實應該喺呢方面咧，係應該要大力支持嘅。應該呢樣我覺得係都係責無旁貸嘅。好啦，咁其實喺而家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未來嘅王朝其實會有咩target、咩發展，即係會點咧？會有咩目標咧？咁其實而家一路你一路睇書都見到我哋其實好大部分嘅力咧都放咗喺動畫嘅方面。動畫因為而家中國係好熱嘅，好熱嘅。咁我哋之前做咗套神兵小將咧，個成效都相當之好。咁但係你睇黃生專欄見到，咦，都賺唔到錢喎。咁最主要原因就係咧，我哋投入過大。以佢嘅收益咧，其實咧已經係相當之好噶啦。只不過我哋之前經驗唔夠啦，即係可能行冤枉路咁樣啦。係啦，兜咗好多，花咗好多錢去交學費。咁慢慢咧，都睇到個成效咧，我哋已經掌握到一定嘅效果，包括佢嘅衍生產品啦，或者去授權海外嘅播放啦。咁呢啲都係令到本地漫畫有一個生機啦。咁如果唔係都唔會之前另外有間公司都會開盧定堅佢都開動畫，只不過而家聽到佢又執啦，即係可能佢行咗我哋嘅舊路。即係話，因為我哋初咧嗰題都係話講翻，我睇到都好奇怪啊！佢請咗好多香港嘅漫畫人去做動畫，其實呢個咧係錯嘅，真係㗎，因為行過晒嘅，成本好貴啊，成本貴，同埋咧動畫同漫畫係兩回事嚟㗎。我哋應該要攞香港人嘅創作，同埋如果係想將港漫轉咗做動畫咧，就要嗰個感覺，就係喺最前頭嘅人，中後期嗰啲會翻大陸。你冇平唔得過大陸，同埋咧大陸做咗動畫加工業20-30年噶啦。即係佢哋有一套模式咧，一班人咧已經係上晒軌道噶啦。我哋冇必要去去同佢哋競爭。佢就係用咗批前線嘅人做咗後線嘅人嘅嘢，所以係錯晒。所以就落得暫時一個唔係太美好嘅下場啦。咁可能都係交學費啦。好啦，嗱咁到最後差唔多啦，尾聲啦，都想問一樣嘢就係而家主流嘅都係打書啦，咁但係其實你心目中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題材你好想寫，而未寫到嘅？即係可能原來你想寫嘅係《雪姑七友》嗰類嘅兒童嘢，或者係一啲政治嘅愛情咁樣。咁其實啲咩題材想寫？其實係運動啊，未必係運動，未必係踢波。但運動即係踢波當然好啦。即係運動有一樣嘢，而家睇到我哋主流嘅漫畫，好多時俾人戴有色眼鏡，覺得我哋暴力。咁其實運動咧有相同嘅嘢可以做得到嘅，即係佢可以人嘅鬥志啦，人嘅同埋嘅競爭啦，嘅團隊精神啦，其實呢啲都我覺得係好好寫嘅。但係呢個題材香港咧，如果而家寫咧，揾到最 top 嘅人寫都會撲。係啊，等於之前好似 N 咁多年前肥良出本籃球漫畫都係一個唔係咁美好嘅收場啊！咁亦都袁家貝都出過啦，呢個有關足球嘅，咁都係，不過可能佢都知，咁所以都只係出去4期咁樣嚇。好啦，咁到最尾啦，咁之後都知道動漫展咧就會出呢個《火雲邪神傳》嘅，亦都係繼《黃小龍傳》《黃蜂雷傳》之後嘅另一本出色嘅作品啦。咁喺呢度咧亦都希望喺《火雲邪神傳》入邊咧，你會大賣啦。